27年嘅 condo， 優點就係大同埋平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咧 Mac Showtime，大家睇一間咧27年嘅 condo， 優點就係大同埋平。首先有一個飯廳啦、客廳啦，最靚嘅就係呢個景。喺我哋前面就係 Mac Showtime 麗晶，呢邊有一個嘅飯廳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有兩房嘅，咁呢間屋咧就係924尺。而呢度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個大嘅陽台，而一個陽台咧係3個地方都可以出去嘅。一個咧就係一個嘅主人房，咁你見到而家啲新樓咧好少都會咁大嘅空間㗎啦。咁而呢邊咧就有3面嘅窗。咁而我哋咧，我覺得幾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個廚房。而家好多新樓咧，都唔會有咁大嘅空間咧，俾你去煮嘢食啊，或者放一啲嘅廚房嘅用具啦。咁我自己最欣賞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大露台啊。夏天咧喺度咧 barbecue， 同啲朋友飲紅酒；冬天可以睇下雪景，非常寫意啊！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嘅 party room， 就係一個健身房啦。咁亦都可以咧喺度出去咧，就透下啲新鮮嘅空氣啊，散下步啊。而家呢間屋咧就開價698000蚊，尺數係924，即係平均755蚊一尺啊，非常平啊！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咧，隨時同我開聯絡。咁我今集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